Ray。咁尋日我先至第一次上嚟嘅。最初真係睇唔起，哇！一支牙刷有啲咩咁神奇啊？點解搞到啲人咁即係好似大書特書咁話佢有幾好幾好？咁我尋晚真係攞翻去自己試啦。發覺就係我平時用嘅牙刷係刷唔到我牙罅裏邊嗰啲。通常你刷完牙，一般都要再撩牙嘅，因為始終大家都明㗎，牙罅疏啊。咁但係佢呢個好奇怪嘅，刷完之後咧，佢啲嘢走晒出嚟，即係話我唔需要再刷多次嘅，咁唔需要二次創作，咁咪爭好遠啦，係咪啊成件事？咁另外仲有一個見證就係、我太太係唔係好中意我試新嘢，佢係一個好唔中意試新嘢嘅人。咁但係因為佢做咗一啲嘅牙片手術咧，咁嗰個唔平嘅。咁我又喂，如果你咁講，你日日攞沙粉擦住嗰塊牙片都幾係嘢，都講緊都成5位數字。咁我話你不如試下呢個啦，紙巾都擦唔爛㗎。咁佢哋試咯喎。咁尋晚試一次，今朝試一次，佢竟然喺即係佢出門口前。幾多錢啊？唔信啊！我話20蚊嚇20蚊7個8個，7個8㗎，唔係1號啊，呢係1號加埋嗰個加埋牙膏仔，嗰個牙膏仔啊，即係嗰個旅行裝啊，咁所以就好似睇到佢都有啲反應咯。好，跟住。